一趟好嘅旅行，除咗要夾人、時間同地點，我覺得仲需要有一部好嘅車。早晨各位，依家已經喺個香港時間嘅10點鐘，咁我哋就去搭飛機去紅本啦。咁今次有個同伴嘅，就係喺呢邊影緊相嘅，喂阿 Jeff 兄，可以，佢唔錯啊，係啊，咁今次就係我同佢兩個麻甩佬兩個人啦，咁我哋依家出發。到呢度攞車啦，好撚凍啊！搞咩咧？着衫呢件，跟住咧着埋衫之後咧，仲要換埋對鞋啊！呢對咁嘅鞋咧，加埋我隻腳46號咧、47號咧係揸唔到車，所以時間關係啊，等等啊！等等啊！2000 years later， 時間關係咧，就會有我平時拍片嘅嗰對 Tiger。佢呢對睇下，好，我哋而家下一站下，好似話去睇日落，唔知睇唔睇得切，睇唔切就食嘢啦，我哋 Go。你好嘛？我哋而家 post 個 schedule 咧就會嚟呢度睇呢個海呢條，唔知睇唔睇？不過唔緊要，我哋呢度後邊有個小型車場，都係四驅，有 feel。阿師兄，因為搞到咁撚凍，仲喺度玩咗咁耐咧？因為 OK， 食嘢未咧？食嘢未咧？食燒肉啊！屌，夏天好撚凍啊！雨上がりたどってこればかりを持って頭の中に響く声見えすいた嘘で似たようなセリフ並べてばかりねからくりなんて暴いた我哋食嗰間嘢咧冇開啊，跟住就
入咗一間啱先路過嘅燒肉鋪、串燒鋪，冇中文，完全係應該係在地日本人嘅餐廳嚟，應該係冇中文 menu。係喺嗰度。呢個咩嚟㗎？牛肝馬嗰個肝。馬肝刺身啊！哇屌，照食下咯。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咁大約係食呢啲。綺麗に僕すいません。哇，好撚大雨です。哇！喂，嚟到我哋今晚嘅最期待嘅環節就係 room tour 啦。我哋係一間大家見到我泊車啦，一間獨立嘅屋嚟嘅。咁咧入到嚟完全估唔到咁誇張。你見到呢度有部咁嘅單車啦。我哋兩個人咧，其實依間屋我覺得應該住5個人都應該得嘅。咁有啲普通嘅廁所，正常嘅浴缸，都幾滿意啊。同埋有個咁嘅客廳。大部電視係有啲復古啊，部電視，不過都 OK 啦。咁後面因為呢個咁嘅 area， 咁啊，即係打關鬥做乜 Q 都得。幾多錢喎？呢間房？使唔使1000蚊啊？914蚊，唔使1000蚊，包埋泊車。可以有興趣嘅可以過嚟試下，係咁多。我哋今日大致上就係咁嘅行程，好攰啦已經，搞咗成日，收機。I'm in the back seat. You should probably take the wheel. I'm kinda twisted inside, and I don't know where I'm going. I'm just here for the ride, okay? Fuck, here comes a double vision. Does Megan Fox have a twin or something? Might be the Prozac kicking in, but she tossed her drink in my face, and I didn't even flinch. My mom says life's not easy.呢度係一個水壩，跟住我哋影個相就係咪啊？OK， 呢個係全部係彈性，即係點講啊？即係叫即興啊！突然間去到呢度，不如去睇下，跟住就嚟咗。我覺得一個 road trip suppose 係應該要咁樣嘅。No plan is a good plan。正。I said it, I meant it, and I just
you gotta do to get a little. 我哋而家嚟咗呢個白川水鄉，一個哇好高嗰啲樹，我嘅第一感覺就係勁多，好似係呢度係一個可以飲水嘅地方嚟嘅，即係專門飲啲河水啊！我可能試一啖仔都冇咁敢飲。啲腸胃唔係咁適應。而家滿啦，飲兩啖啫。哇！有啲微粒喺度喎。咩啊？你望下，見唔見到？你係屈咗最水底嗰啲啊？唔係啦。飲啦，屌你！我嗰時都係咁飲啦。唔好咁吞。我食嘅人士斟1 lit 啊，大佬，1 lit 落去，唔係講笑，我都唔覺得我飲得晒，應該。同大家宣佈一個好撚戇鳩嘅嘢，就係原來我發現我唔撚見咗 passport， 跟住啱先咧就好撚緊張之，就係問翻之前嗰個啱啱嗰間民宿，跟住佢哋未覆喎，所以啱先就決定去沖個涼先，因為呢度嗰個沖涼房咧係得閒，即係公共嘅，跟住佢會散。沖完涼就發現有翻 passport 啦，原來真係喺本身嗰間民宿好撚戇鳩。都好多謝嗰位警察叔叔，又幫我哋打電話過去民宿嗰邊，因為我哋聯絡唔到佢，我哋係 Airbnb， 咁都好慶幸而家真係還得翻，真係好撚戇鳩。所以真係呼籲大家唔好好似我咁樣戇鳩。係啊，又即係嘥自己時間之餘，最重要係嘥咗啲警力啦，屌！係啊，依家又要翻去紅本，再翻嚟，而家呢度亞蘇，差啲要去搭飛機去東京㗎啦，要去東京去領事館揾翻個簽證。はい、こんにちは。はい、奥です。あ、こっち。OK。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ll the gloves to I need. To and fro, water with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 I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ll the gloves to I lead. To and fro, water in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今次呢個 trip 就好開心，又租到呢部車，因為本身都諗住租86啊之類嘅，咁但係最尾有機會落雪喎，我有諗過不如租部4驅㗎啦。雖然我都見到你哋嘅留言係話租86喎咁樣，但係諗下好似會落雪喎，有機會落雪喎，咁最尾就租咗呢部車，咁就真係落雪，但係呢部車紅色加埋呢個白色嘅山背景，真係好靚。係咯，咁今次個 trip 就大致上嘅行程都係咁樣，都係一個短 trip 嚟嘅。咁我都會拍 vlog 俾你哋啦，希望你哋都中意呢條 vlog 啦。有啲咩想我未來想我做嘅，或者有啲咩想我改進嘅，都可以歡迎留言俾我或者 DM 我嘅。跟住依家阿 Jeff 哥又喺度瘋狂咁拍攝，喂，入拍鏡啊！入拍鏡啊！屌你！今次呢個 trip 雖然得短短幾日，但係都有好多好難忘嘅嘢發生咗。有我唔見 passport 啦，同時都有意想唔到嘅雪景。呢度好想多謝我個 friend 阿 Jeff， 因為如果冇佢幫手影啲 footage， 呢條片入邊好多嘅畫面都呈現唔到俾大家睇，所以好多謝佢。另外都好多謝今次陪住我哋嘅呢部車，因為佢都帶咗好多好開心同埋好難忘嘅回憶俾我哋。希望睇緊呢條片嘅你哋都會有一個難忘嘅旅程。我係 Kenny，我哋下次見，拜拜。